各位你哋好啊！今日星期六啊，而家下晝12點幾，今日就嚟咗九龍灣揾嘢食啊！我後邊呢間呢，就係客館啊，客館我之前都嚟過食過下午茶點心嘅，不過今日就唔係飲茶食點心啊，今日就試下佢個午市盒飯啊，佢個午市盒飯呢，就38蚊啊，呢個價錢呢，真係平過茶餐廳啊，快餐店都冇咁平啊！我而家又去食嘢先，轉頭見咯。去客館可以搭地鐵啊，去到九龍灣站，跟住揾 B 出口啊。出行前少少呢，右手邊就有條天橋，我要行過去天橋。天橋嘅盡頭就係東九文化中心啊。喺度呢就有 lift 同埋有樓梯啦，就可以落到地面嘅。落咗地面，跟住就向前邊行啦。前面呢就有一排巴士站嘅，過晒巴士站，跟住就要過對面。過咗對面就係嘉禾苑啊。跟住就轉咗行前少少咧，就已經見到深灰色嗰棟大廈噶啦。呢棟大廈咧就叫好日，我哋就喺好達賣隔離呢一棟門咧，就推門入去。入咗去就上一層扶手電梯，上咗扶手電梯已經係客館。好啦，我而家去撳飛先。呢度咧都有電梯啊，方便啲人士可以上到嚟呢度飲茶食飯。有位搭台嘅，有位飲咩茶？十位，我想問依家有冇食呢個啊？午市嗰個一人套餐。喺邊度？有位啊？坐低，跟住就開翻壺壽尾，洗完餐具，跟住就嗒翻杯茶先。我就係經過樓下呢，就見到呢個餐牌啊，見到佢38蚊就有一個盒飯啊，真係時光倒流啊！呢個盒飯呢，就有幾個選擇啊，供應嘅時間呢，就係上晝11點至到下晝3點半啊，星期一至到星期六都有嘅。除咗茶錢之外呢，亦都要加一服務費啦。不過呢，就只限九龍灣牛頭角呢間客館先至有得食啊！呢一張呢，就係頭先嗰個盒飯，就叫做午市商務輕型飯啊，全部價錢都係38蚊啊，真係平過快餐店。呢張餐牌呢，就有比頭先嗰張門口張餐牌呢，就多咗一款，同埋有少少唔同嘅。呢一張呢，就係茶市特選優惠啊！見到下低呢，就有午市豐富套餐啊！呢幾款盒飯呢，就包一個點心啊，同埋呢，就包一包飲品，價錢最平就係68蚊。呢一張呢，就係午市下午茶優惠推廣啊！梅菜扣肉大包一個呢，就係13個8啊，下邊呢，就有幾款12個8嘅點心，跟住14個8呢，都有2款啊，15個8呢，大概都有3款啊。下低呢就有蟹子燒賣啊，16個8啊，同埋鮮蝦蒸韭菜餃都係16個8，碗仔翅呢都係16個8啊。呢張點心紙上邊左邊呢就有鬆軟包點啊，下低就有啲粥飯類啦，同埋手工腸粉。右手邊呢就有啲煎炸嘅點心，下低呢就有啲甜品類啊。轉過後邊左手邊。上邊呢就有點心拼盤啊，價錢就28蚊啊。跟住落嚟呢就有蝦餃王啦，同埋燒賣王啊。落嚟呢就有烤手精選啊。右邊呢就有啲其他嘅點心類。呢一張就係早晨孖寶啊，價錢就係30蚊啊。供應時間呢就係星期一至六上晝7點至11點鐘。星期日同埋公眾假期供應嘅時間呢就係上晝7點鐘至到10點啊。呢一張呢就係點心嘅價錢表啦，星期一至到五上晝7點鐘至到11點鐘，同埋下晝嘅下午茶時間，同埋星期六早市嘅時間呢，就係7點至到9點啊。所有大中小點特點都係7折啊，亦都有其他時段嘅價錢表，大家可以慢慢參考一下。呢一張呢就有幾款嘅孖寶啊，最平呢就係268蚊啊，最貴呢就係上高
388蚊。呢一張呢就係2位、4位、6位用嘅套餐。臨近過年啦，亦都有盤菜選擇。轉個後邊呢都有啲年糕啊，啱嘅就可以訂翻一套。大概10分鐘後呢，我點嘅梅菜扣肉飯就上台啦。哇！呢個梅菜扣肉飯上咗時呢，真係要好驚喜啊！佢就唔係碟頭上嘅，佢就好似日式便當咁啊，就有一個錦盒啊，裏面呢就有4、5格啊。而家就影幾張相俾大家睇下。梅菜扣肉個份量呢就正常，都唔算太少嘅。跟住呢就有1碗飯左右啦，跟住有幾條油菜，跟住又有啲黑木耳啊，呢個賣相都幾好，都幾有睇頭嘅。跟住就夾啲梅菜扣肉俾大家睇下先。見到呢就有3嚿啊，呢3嚿都算幾大嚿啊，而且肥瘦比例啊非常之好啊，大概就2成肥到就8成瘦啊，同埋墊底嘅梅菜都幾多嘅。上到時呢都仲係好熱啊，仲係飆緊煙嘅。跟住呢就有啲油菜啦，跟住有黑木耳，黑木耳都幾多啊。呢個白飯呢就正常1碗嘅比例啊，中間嗰格細細地呢就應該要嚟倒啲汁醬落去嘅。不過呢個梅菜扣肉飯呢就唔使點咩汁醬，都應該夠晒嘢味啊。扣肉呢就係用五花腩經過煮炸蒸幾個工序，咁外層呢就微微酥香啊，裏面呢肉嘅質地呢就軟糯入味啊，口感上呢就肥而不膩啊。有嚿嗰個脂肪呢就比較腍啲，口感就冇咁好嘅。其他嗰啲個脂肪都幾有彈性嘅，口感都唔錯。跟住就嚼下啲梅菜，梅菜都算幾多嘅。梅菜吸收咗肉汁之後呢，口感層次又香口啊，佢本身都幾惹味嘅。而且梅菜本身呢就帶鹹香同埋少少甜味啊，同埋都幾有嚼口嘅，同埋啲扣肉一齊食，口感層次非常之豐富。呢道經典嘅客家菜呢，非常之惹味啊，要嚟撈飯呢就一流啊。呢幾個黑木耳就唔算太爽太硬嗰啲嘅，就腍少少，但係醃製嘅味道啊，甜甜酸酸嘅，都幾開胃啊。油菜呢就正常嘅口感，都幾清甜，都幾有菜味嘅。白飯就都幾軟綿綿嘅，口感就屬於正常啊。唔該埋單。呢一餐午餐梅菜扣肉飯就38蚊啊，連埋茶錢加1總數就係53個半啊。呢個價錢嚟講呢都算幾經濟啊，而且個食物質素都 OK，都唔錯嘅。呢間客館呢就間開咗2邊啊，2邊台數加埋都唔算好多啊。裝修設計呢都幾企理嘅，樓底就都算高啊，同埋啲座位就唔係好逼啊。不過1支公嚟呢就多數都要搭台啊。靠邊呢就有一排玻璃窗，就可以望到出邊嘅街景啊，同埋透啲光入嚟，感覺上都幾舒服嘅。最後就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喺客館食午飯嘅報告啊！呢一條片啦，只係分享我個人嘅意見。如果仲未訂閱嘅，就請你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埋俾埋個 like哦！我哋下條片又再見，拜拜。